行廟輪同你玩鞋。玩鞋啊！我見你咧冇鞋着又神不守舍咁樣唱到。唔係啊！好玩啦，係咪？跟住如果咁跪喺度做咩？係咪有寫歌詞喺地下？玩我嘅唱。冇啊！你犀利真係啊，可以。唉，多謝校長，多謝校長。今晚你哋真係有福啊！今晚你哋真係有福。今晚你要將今晚你見到嘅嘢，將今日見到佢嘅狀態同埋佢唱嘅歌同埋呢啲中意佢嘅程度要講出嚟。因為咧，我覺得佢唔應該係開埠以來喺呢度而家唱第一晚一個 show， 竟然係last一晚，我都唔知點算真係。我覺得佢呢個才華唔係咁樣嘅，但係要靠你哋啊！要靠你哋嘅口碑啊！你哋會唔會做啊？係咪真係會啊？好易嘅啫，而家再拍低打攞手機出嚟，咦唔得喎，犯法。不過唔怕，唔係唱歌就可以犯啊！將佢影住發出去全世界 Facebook。將而家情況，將而家嘅情形話晒俾大家聽。今日你哋唔嚟睇係笨啊，係笨。講真，真係。聽講佢話今日唱完之後咧，要移民添。我移民去。我都唔知你做乜上水。點解會咁諗呢啲嘢？係咪 dry 啊？好犀利啊！真係。咁啊，佢湊個仔湊得幾好？個仔有冇靚啲啊？未？冇。我點解唔係啊？見到你唔想知道媽咪辛苦啊嘛。佢一早知嘅。一早知啊！即係呢個睇醒啊！媽咪真係睇醒。你既然咁多，不如你。佢而家佢呢度咁多，佢都嚟啊，長長㗎啦，係咪？咁我講你又可以，不如真係咩啊？去識多嘢啊，識多個，唔使一定要唔同宗教得嘅啫。唔使一定。你講嗰樣嘢。係咯。邊有得識㗎？信耶穌啊，唔係成日踩住。我都信耶穌嘅。唔使踩住波車嚟。唔係嘅。唔係咧，嗱，我就信阿志偉講㗎啦。真係。志偉成日話我係佢嘅。唔係喎。玩嘢啊！志偉成日我講飲醉酒幫佢飲醉先講嘅，我都唔知係講真。咁咪梗係假啦！喂，知唔知啊？你知個樣。哦，志偉係唔係啊？志偉，你冇呢一種 DNA 嘅喎，應該。我覺得唔係佢，所以我同你澄清咗。真係唔係啊！我覺得似我多啲。佢梗係講笑啫。係啊，講真啊佢。講笑。嚟，你攞件件衫先，呢個頭交俾我。我呢度都受歡迎㗎。你換衫啦咁樣，但我唔知點行落去㗎。嚇？你應該企咗我個位，一個係你攞過。係都唔要攞上嚟，我得你放走。再見，拜拜。今晚既然係第一場，又係 last 場，我哋梗係玩盡啲啦，係咪先？有幾可以香港咁樣㗎？頭先我見